批票，仲有柯文長、姚思嘅，今日嘅獎咧有黃思條，哇！我哋幫你聽 KAM 頒得獎嘅小朋友嚟啦，哇！睇下，哇！真係有禮貌喎，攞獎嘅時候咧，校長就會同佢握手啦，跟住咧小朋友識得兩隻手攞出嚟拎住個獎，仲識得同校長講乜嘢啊？多謝，咁就係一個好有禮貌嘅小朋友啦。哇！攞到獎嘅小朋友開唔開心啊？你哋開心個樣會係點嘅咧？嗬？啊，係喎，好開心喎！係啊，睇下先，校長都同你哋影翻張相先，睇下係咪笑得好開心？我哋又望下睇佢哋係咪好開心先。好，我哋一齊鞠個躬啦！小朋友喺前面鞠個躬先。好，好，唔該你返嚟啦。